有單，咁啱啊！喺西九6樓8樓孖單送去石硤尾美希樓。啱啱先話唔想去，而家又有去石硤尾，但係都有50蚊孖單先係咁啦。8樓啊攞咗一單，上嚟6樓咧，呢個 food court 啊去賣燉雞髀，仲有幾分鐘。呢個係馬連飯啊！咁西九有8樓有6樓，都好多嘢食。今日天氣開始凍啦，得返10幾度而家，啲人都着晒大褸㗎啦。咁啊2個餐攞完，而家行去石硤尾美希樓。美希樓啊唔遠嘅，大埔道遲少少係啦。好，行翻過嚟元州街呢邊，距離目的地仲有600米。呢度就係圖書館啦，細個都有時成日嚟呢度㗎。呢啲天氣係好做㗎啦，行極都唔出汗啊！呢度過條馬路過去，後面嗰條街係大埔道啦。睇下啲步伐行得快。呢個係舊商場啦，石硤尾呢邊，石硤尾商場。前邊轉個彎就到㗎啦。呢啲商場都有幾十人啊！今日唔止凍啊，仲大風添。好，到啦美希樓。